你好，我係 N22 學生 Yvonne Lee。咁多謝你哋嘅機構咧，俾一啲資源出嚟幫助一班香港人搞一啲英文嘅課程，令到大家可以同本地人溝通到啦，同埋可以更加快融入呢度嘅生活啦。咁我特別要鳴謝咧，就係 Train to Platform 嘅老師 Susanna 同埋佢嘅工作團隊啦。咁我除咗參加英文 N22 之外咧，我仲有參加佢哋嘅繪畫班嘅。咁咧，佢哋嘅老師咧，個個都好用心咁教我哋嘅。咁同埋令到我哋咧上堂嘅氣氛亦都非常之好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咧，呢啲英文嘅課程咧，其實係好有用嘅。希望咧能夠持續落去，可以令到更加多人受惠到。咁我希望咧，亦都可以嚟緊咧繼續參加貴機構嘅所有課程啦。呢個係我個人嘅分享。首先就多謝晒大家先。好，拜拜。